究竟點樣咧可以一道餸咧保持住8年咧口味都一樣咧？其實就係靠偶然嘅好味，我哋去標準化。其實有客人問咧，點解每次嚟食我哋嘅茶鹽炒飯咧嘅味道都係一樣咧？其實呢個秘密就喺呢一度。要令到啲炒飯咧夠標準咧，我哋咧就係會用好長嘅時間去培訓啲員工炒呢個飯嗰個技巧嘅，因為我哋要確保都炒到啲飯咧粒粒分明啦。我哋都係要用特定嘅醬油啦，跟住咧每一日都會炒俾我哋試食㗎。咁確保到令到佢咧個技巧係熟能生巧之後咧，我哋先至會俾佢炒俾客人食㗎。咁所以咧我哋嗰啲口味咧全部都係好標準化，所以咧做到今日咧佢係成為我最堅實嘅標準。新人嚟1個月就可以上到手，因為標準全部喺晒度，包括以後想再開多幾間分店，味道都唔會走樣，因為系統係大過人嘅。對於客人嚟講，呢個係熟悉嘅安心，而睇得明嘅人，其實佢係一個品牌，佢可以走得有幾遠，同埋扎根得有幾穩。